坐先。東山呢最出名食乳鴿，28蚊隻啫。呢度個橄欖豬肺湯好好味，仲有煲仔飯。我就呢個唔係智能家居嚟嘅，不過呢，我覺得呢個爐好靚喎，睇俾你而家就係隻多士爐喎，最叻就係價錢32蚊。去咗阿妹屋企攤頭，今晚呢我就瞓呢度啦。得啦，呢個廚房係唔使咩嘅，咁開嘅啦。開爐，嘿，魔術閂爐，嘿。然後呢，就行去港口鎮嗰度。嗱，依家佢哋嘅民政局做乜嘢呢？辦一辦居民證，效率好快喎。跟住就去行下公園啦。因為港口鎮呢一個濕地公園。好啦，啲細路仔呢就遊公園。下午茶呢當然嘆薑撞奶啦。呢度啲三文魚超級平。好，多謝阿 Connie 嚟探我。我哋一齊食呢脆肉丸，再試下乳鴿。啲乳鴿呢係好新鮮同埋有鮮味，聽日要試下雞添。